大家好，我係 Katherine 啊。泡泡瑪特星期二就出咗業績，今日就開埋業績會喎。到底有啲咩重大嘅消息呢？今日就同大家去睇一睇。業績方面，上半年嘅收入超過138億人民幣，按年增長超過2倍，歸屬母公司淨利潤按年大升近4倍，至到去45.7億人民幣，淨利潤率亦都提升至到去超過32%啊。Labubu 即係 The Monster 系列，收入超過48億，值得一提嘅係 Labubu 只係佔全體銷售大約3成半，顯示泡泡瑪特唔係靠單一嘅 IP 爆發。業績會上，大摩嘅分析師發問下半年嘅指引 ，CEO 黃寧冇正面回答，只係提到全年嘅收入輕鬆超過300億啊。而大摩上一份嘅報告預測為310億。另外，黃寧亦都透露今個星期會發布 mini 版嘅 Labubu， 粉絲們可以隨意掛落手機。第三點就係下半年嘅淨利潤率將會提升至到去3成半咁話。以泡泡瑪特星期三中午收市報305蚊計，參考大行中最樂觀嘅海通證券，全年盈利預測為112億，現價 PE 為36.56倍。我 Katherine 私心相信泡泡瑪特會繼續有驚喜俾大家。其實股價已經比我買入嘅時候升咗近1倍，我就會繼續持有啦。你哋又點樣睇呢？歡迎留言討論啊！記得下載 AACat， 再加埋媽媽大風扇群組成為我嘅盟友，再加埋我嘅IG cat 朱詠怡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嘅心水股份情報啦。